詩篇68篇第19節，天天背負我們重擔的主，就是拯救我們的神，是應當稱頌的。喺呢節經文呢，即係原文嗰度呢，就一開始呢就係 blessed， 即係要稱頌，當稱頌。咁呢稱頌嘅對象同埋內容係乜呢？呢度就講啦，天天背負我們重擔的主。嗱，呢度呢就好特別喎，因為呢，我哋嘅主其實佢係創造萬物嘅神，佢係全能嘅主，即係佢本身呢就冇乜嘢重擔嘅喎，但係呢，呢度卻表示出呢就係佢背負我哋嘅重擔喎，仲係呢天天背負我哋嘅重擔。嗱，咁呢個呢即係同神嗰個全能嘅屬性好似有啲唔同喎。佢係為咗我哋而背負嗰個重擔。嗱，但係我哋好感恩，即係呢度呢呢節經文啊，當我哋睇到即係後邊繼續講落去嘅時候呢，佢解釋呢個背負我哋重擔嘅主就是拯救我們的神。嗱，呢個呢就係神佢嘅拯救係為咗人，神要背負嘅重擔係我哋嘅重擔，唔係佢自己嘅重擔。嗱，當我哋睇到喺舊約聖經去到新約耶穌基督嘅時候呢，呢節經文呢就更加讓我哋去即係了解到耶穌佢背負我哋嘅重擔。佢話呢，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裡來，我使你們得安息。嗱，呢度呢就係一個呼籲，即係當我哋有我哋嘅勞苦，有我哋嘅重擔，但係我哋去到耶穌嘅面前呢，我哋去到耶穌嗰度呢，我哋就可以呢得着安息，即係好似嗰啲嘅重擔可以卸低落嚟。咁唔單止咁樣，耶穌基督其實佢就係拯救我哋嘅神，佢係道成肉身神嘅兒子，佢係完全嘅神，亦都係完全嘅人。咁所以呢，當我哋睇到原來喺今日我哋嘅重擔可以去到耶穌嗰度呢，係得着安息，除去我哋嘅重擔，而耶穌基督就係拯救我哋嘅神。所以呢，我哋係要去稱頌佢。喺我哋今日即係個處境同大衛係唔同，大衛所經歷嘅佢嘅神同我哋今日所經歷到嘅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其實係同一個神，但係喺時代嘅唔同呢，我哋嘅經歷亦都唔同。但係好感恩就係我哋喺唔同嘅時代，我哋都要稱頌呢位拯救我哋嘅神。親愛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最後我哋睇到神為咗我哋，佢願意背負我哋嘅重擔，佢願意拯救我哋。特別耶穌基督，佢就係救贖我哋嘅主。我哋勞苦擔重擔嘅人，去到嗰度得着安息。感恩祈禱奉主名求，阿門。